好啦，我哋嚟第一個問題啦，就係染髮嘅時候，其實要注意啲乜嘢咧？其實染髮咧，好多人會覺得問會唔會傷頭髮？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好多朋友仔想問嘅問題啦。我諗兩個問題，會唔會傷頭髮啦？會唔會唔甩頭髮？其實咧呢個迷思咧，好多人都問，即係驚呢一樣嘢，跟住就唔染髮，又或者用一啲自己home color 或者買啲好天然嘅嘢翻嚟。係咯。其實 chemical 咧係唔會直接，如果正確係咁用，係唔會直接令到你甩頭髮。點解成日話會甩頭髮咧？其實有好多時，只要你正確做完 chemical 之後，即係我哋做完染髮或者電髮之後，你能夠及時去清除翻頭皮留低嘅 chemical， Q 走翻去，咁就會冇事。因為如果你唔 Q 走頭皮嘅 chemical 咧，佢會慢慢啲 chemical， 就算你去染白頭髮，你去個 shop 嗰度洗頭，就算揾即係專業嗰啲 assistant 去幫你洗啦，佢只係會洗到你表面頭皮嘅嘢。係。咁但係裏面都會 stay 咗喺個 chemical 喺個毛囊或者毛孔，我哋叫毛孔裏面。係咯，呢啲點算咧？咁其實佢唔係唔甩嘅，佢都會甩，但係可能你係會洗多3次或者4次頭，咁佢先會慢慢走，即係佢唔會一次過咁走晒。咁所以話點解都冇甩咧？咁但係 within 呢3至4個 shampoo 之間，你會有咩？你會有頭油啦，你會有一啲角質啦，角質係乜嘢啊？一啲灰塵啊，甚至你嘅洗頭水、護髮素沖得唔乾淨，就塞住咗喺個毛囊嗰度。咁再加上有啲 chemical 嗰度，咁我就話其實染髮同電係唔會直接令到你甩嘅。但係因為 within 呢幾次嘅 shampoo， 你 Q 走晒頭皮 chemical 之間咧，你有其他嘢阻住咗，咁個毛囊咪會越收越細咯。越收越細，咁佢會慢慢萎縮，咁咪會你嗰個密度咪會減低咯。O 唔 OK？